度咧，我好多都係好大年紀㗎啦，70幾歲就已經好年輕㗎咯噃，80幾歲、90幾歲係好多嘅。咁佢哋啲病痛咧都係好多嘅，醫療都係需要嘅。要睇醫生嘅地方係好長時間嘅，佢哋要預時間搭車，搭車之前佢行一段好長嘅路，起碼半日多啲嘅，佢哋會係好辛苦咯。我諗我哋睇到咧，就係鄉郊，特別係一啲行動不便嘅長者咧，其實佢哋過往咧係去覆診咧好有困難嘅，因為其實佢哋要平均4.7個鐘頭先即係做到個覆診啦。第二咧，好多時咧佢哋都要即係用一啲陪診嘅服務，又或者咧就要揾家人一齊去陪佢哋。咁所以有陣時咧，啲長者咧，如果佢哋即係唔想屋企人要即係請假嘅話咧，咁佢情願唔去覆診。咁第三咧就係我諗疫情期間啦，我哋都發覺有好多啲長者都係擔心啊，去到醫院啊或者去到診所嘅時候咧，都會係交叉感染。咁所以佢哋情願就唔去覆診啦。同老友記通常就有3高啦，血壓高、糖尿高啦，同埋膽固醇亦都會高嘅。咁加上佢仲有其他嘅痛症啦，所以食嘅藥咧起碼都超過5隻以上嘅。咁佢一日咧唔係淨係食3餐嘅喎，因為有啲又要飯前啦，有啲飯後啦。其實佢食藥嘅次數咧係超過7次嘅，我哋手頭上嘅個案裏邊。咁當然啦，食咁多藥唔好話係年紀大啦，就係我哋後生點搞得掂咧，唔一定記得啦。咁所以咧亦都係衍生咗好多嘅藥物依從性嘅問題啦，甚至乎藥物相衝嘅問題都會發生嘅。健康小屋呢個計劃咧，其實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夥伴機構同埋資助嘅單位，以至到咧呢個嘅計劃係能夠成功推行嘅。咁當然第一就係要有北區醫院嘅醫生啦，支援到我哋啦。第二咧就係藥學服務基金啦，佢哋提供一個嘅藥劑師啦，等一啲即係藥物咧，我哋可以配送到去鄉郊嘅地方，而且咧係可以同佢哋提供一啲嘅藥物嘅教育啦，同埋管理嘅工作咁樣嘅。我哋咧就會係約咗即係北區醫院或者係診所嗰邊家庭醫學嘅一啲嘅醫生啦，咁佢哋就喺辦公室度辦公就得噶啦，對住個 mon 係啦。咁第二咧就我哋嘅護士啦、照顧人員啦，同埋我哋啲資訊嘅同事咧，就會落去條村嗰度啦。咁咧就會係幫佢哋安排嗰個嘅視診嘅一啲儀器咁樣。咁當然啦，未視診之前咧，我哋都會係同啲長者係先進行一啲嘅即係檢查先嘅，譬如一啲血壓啦、血氧啦，同埋一啲心房顫動嘅一啲檢查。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啲嘅檢查咧，係做一啲化驗嘅檢查嘅，譬如啲化驗所先會做到嘅，例如就係糖化血紅素啦，又或者係一啲血脂嘅一啲測試啦。咁呢啲咧過往咧，佢哋喺醫院做或者要去化驗所度做嘅，但係我哋都用一啲遙距嘅科技，將呢啲嘅儀器咧就帶到去村入邊，以至到咧係方便可以做到呢方面嘅檢測咁。我本幾時係憑借政府大樓嘅，咁啊依家就轉咗嚟耆樂會社，咁啊硬方便，因為唔使時間咯。好似今日話點半啊，我有1.4個字先行嚟咯，咁咪唔使嘥我咁多時間咯，安全好多，開心，唔使等啊嘛，樣樣都做過齊，又量血壓啊，又剩嗰啲，咁咪有得做咯。醫生啊，嗰啲姑娘啊，你幾時嚟咪幾時嚟咯。今日嚟攞藥，琴日嚟睇醫生，咁啊2-3個字、3-4個字，半個鐘頭最多都係咁。睇下佢啲藥有冇一啲相同嘅，或者啲成效係差唔多嘅藥物，佢可能要食呢一隻，嗰隻藥可以唔使食啦。所以我哋係俾到一個好全面嘅一個藥物資訊俾佢哋，亦都佢哋可以掌握到原來有啲藥我哋可以放埋一邊，唔使食住先嘅。而家呢一刻，所以啲老人家咧其實基本上又好開心啦，因為我哋掌握到佢全面嗰個藥物記錄咧，我哋就可以好清楚咁話到俾佢聽。最具體嘅就係佢哋即係睇醫生嘅時間啦。而家咧佢只不過係行去村公所，用大概半個鐘頭嘅時間就已經可以做晒所有檢測啦、視診嘅。我諗我哋都係好開心嘅。點解咧？就係我哋發現呢個嘅即係醫社合作咧係好成功，而且咧我哋都係用一個叫半專業嘅合作嘅方法。
就係我哋唔同嘅專業咧係坐埋一齊，就住一啲社區上面嘅困難或者係一啲嘅問題咧，我哋一齊係去即係建構叫 co-create 解決嘅方案，然之後咧係去處理一個社區嘅問題。咁第二咧，我諗開心嘅地方就係我哋俾到一啲嘅長者佢哋一個新嘅模式嘅服務啦，俾到嘅長者嘅感覺係一個原來科技係可以幫佢哋改善生活嘅，咁呢個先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啟示啦。